嗱，請問要等幾耐啊10至15分鐘啦。麻煩可唔可以快啲，我趕時間。都係要等多10至15分鐘，唔好意思啊。攞得未啊？啱啱先過咗5分鐘啫喎，靚女。靚女，你嘅外賣啊？其實你而家影低個 QR code，咁你下次再嗌嘢食嘅時候咧，上網嗌定，就唔使喺度等咁耐，就咁辛苦啦。咦 ，PayMe 咩外賣平台嚟㗎？ PayMe 其實係我哋餐廳用緊 POS 系統，咁但係佢就唔淨止個 POS 系統咁簡單嘅，佢仲幫我哋餐廳咧做咗個外賣 page。咁呢個外賣 page 咧，無論係食客定係我哋餐廳咧，喺上邊咧都係唔使收平台費嘅。仲未用 PayMe？快啲幫你餐廳趕時間客人提高效率啦！